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my。咁今日嘅早餐呢，就係呢個台式煎蛋餅，材料呢就有呢啲。咁我哋今日呢，一共就會整兩款唔同嘅口味嘅。咁首先呢，我哋就整咗個粉漿先。咁我哋就可以用中筋麵粉啦、粟粉、少少鹽同埋蛋呢，將佢哋撈勻咗佢先。咁略略撈勻咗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將嗰啲水都加埋落去。咁慢慢將佢攪成麵糊，見到冇粉粒咁就 OK 噶啦。咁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將嗰啲葱花都加埋落去啦。咁都係一樣啦，略略將佢撈勻佢咁就得噶啦。咁下一步呢，我哋就可以開中火燒熱隻鑊啦，再加少少油落去。咁推勻晒啲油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落一殼粉漿落去啦。咁然後呢，我哋就可以輕輕咁樣搖一搖隻鑊啦。咁就等個粉漿可以薄啲啦，同埋盡量將佢搖成一個圓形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用中細火煎大概2分鐘。咁下一步呢，我哋就可以將佢反轉，然之後再打隻蛋落去。咁我哋就可以篤穿個蛋黃啦，然之後慢慢將嗰啲蛋液推開，直至到佢覆蓋晒成個餅皮。咁都係一樣，用中細火煎多2分鐘。咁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反轉煎雞蛋嗰面1分鐘啦。目的呢，就係想煎花香個雞蛋。然後我哋就可以再將佢反翻轉。咁呢個時候呢，就可以放啲餡料落去啦。咁首先呢，就整咗呢個芝士火腿味先。咁我哋就可以將芝士火腿都放上去啦。咁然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擠少少茄汁上去啦。我唔知點解可以知道咁核突咯，sorry。但係唔影響味道嘅，放心啦。咁我哋之後呢，就可以將佢捲起佢啦，咁就搞掂噶啦。而下一個味道呢，就係芝士同埋肉鬆味啦。咁我哋就可以放啲芝士同埋肉鬆落去，同埋如果你中意嘅話呢，可以加埋粟米粒都得嘅。再加少少蛋黃醬啦。咁之後呢，都係將佢捲起佢，咁就完成噶啦。咁食之前呢，我哋就可以將佢切成一嚿嚿啦。咁話咁快呢，我哋呢個台式煎蛋餅就完成啦。好啦，咁我就唔客氣啦。好，等我食咗呢個芝士火腿味先。冇，呢個味道係唔使多講，實冇死。但我發現呢，原來肉鬆芝士味係更加好食咯。咁所以呢，如果2個只能活1個嘅話呢，一定要揀沙律醬同埋肉鬆味。好啦，咁我哋聽日呢都係會繼續有早餐片嘅。咁我哋就會整呢個蜜糖鬆餅。咁如果你唔想錯過咗聽日嘅 video 嘅話呢，咁記得撳訂閱個掣之餘，仲要撳埋隔離個啷啷，咁你就會收到出片嘅通知噶啦。咁如果你中意呢個 video 嘅話呢，咁就記得俾個 like 呢條片，同埋留言話我知你中意食咩早餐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聽日再見，拜拜。